唔知大家學 M1、M2 係咪成日都有呢一種感覺呢？公式識背，步驟識寫，但係就唔明白點解要咁樣做。其實個問題唔係你唔夠叻，係冇人話俾你聽背後嘅邏輯。大家好，我係 Siron。由今日起，我會帶你真正理解 M1、M2 每個複雜概念背後嘅邏輯。而我哋今日第一個 topic 就係 derivative。首先 derivative，我哋通常會用 dy over dx 呢個符號去代表佢，而佢最簡單嘅定義就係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而要明白呢個 terms，我哋先要搞清楚咩叫 rate of change 變化率。簡單啲嚟講，佢就係一樣嘢相對於另一樣嘢嘅變化比率。跟住落嚟，我會舉兩個例子去説明。第一個例子 rate of change of distance。你想象有一架車，佢喺0秒嘅時候行咗0米距離，即係佢冇喐過。去到5秒嘅時候就行咗10米嘅距離。由於佢喺5秒之內行咗10米，佢嘅 rate of change of distance，即係距離嘅變化率，就會係等於10×5，即係等於2個 meter per second。即係佢5秒入面平均每1秒就行多咗2米。而呢個 rate of change 就係量度緊距離相對於時間嘅變化比率，正正係我哋熟悉嘅 speed。第二個例子係 rate of change of temperature。想像你而家煲緊一壺水，喺2秒嘅時候，佢嘅溫度去到30度，去到12秒嘅時候，佢溫度升到去80度。由於佢喺10秒入面升咗50度，佢 rate of change of temperature， 即係溫度嘅變化率就會等於50 over 10，即係等於5個 degree Celsius per second。即係喺呢10秒入面，佢每1秒就升咗5度。所以呢個例子嘅 rate of change 就係量度緊溫度相對於時間嘅變化比率。做個簡單總結。Rate of change 變化率就係等於某樣嘢嘅改變除另一樣嘢嘅改變，而呢個比率就係量度緊某樣嘢相對另一樣嘢改變嘅程度。講完呢兩個例子，可能你會諗到一個問題，例如我哋翻返去車嘅例子，如果架車喺嗰5秒入面佢係慢慢加速，一開始好慢，去到後面就揸得好快，而唔係均速咁樣行嘅話，咁我哋頭先計到嗰2 meter per second 只係嗰5秒入面嘅平均速度。而我哋係完全唔知道呢5秒之內每一個瞬間嘅速度係咩，咁所以其實我哋真正想知嘅係每一個瞬間架車嘅速度究竟係幾多，而呢一樣嘢就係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或者呢個 case 我哋會叫佢做 instantaneous speed。如果我哋用 graph 嚟呈現出嚟嘅話，會點樣呢？咁我哋知道 slope 嘅計法其實就係計緊 rate of change。咁如果架車係行緊均速，即係個 rate of change 幾時都係一樣，佢係 uniform rate of change 嘅話，咁佢出到嚟就會係一條直線，即係 constant slope。而由於佢係均速咁樣行，所以每一個瞬間佢都係行緊同一個速度，所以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就係等於 average rate of change。咁如果佢無時無刻都係用緊同一個速度行，咁我哋就梗係識得揾佢每一個瞬間嘅速度啦。但係問題係，如果架車係行得越嚟越快，咁個 graph 就會係一條向上彎嘅曲線。而曲線嘅 slope 係不斷改變嘅，即係 rate of change 或者我哋叫 speed， 佢都係不斷改變嘅。我哋依然係可以揾到任意兩點之間嘅 slope， 但呢個只係嗰兩點之間嘅 average rate of change， 而我哋就唔識揾曲線上某一點嘅 slope， 亦都係話我哋唔識揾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所以如果我哋淨係識得揾兩點嘅 average rate of change， 我哋係唔知道中間係發生緊啲咩事嘅。That's why 我哋係想揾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而呢一樣嘢就係 derivative。喺講點樣計 derivative 之前，我想指出一樣嘢，就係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呢個 term 其實本身存在矛盾。rate of change 變化率，咁講到明有變化，你都要需要有前後兩點先計到個變化出嚟㗎嘛。咁但係 instantaneous 就講緊淨係得一個點，一個瞬間，而一個點我哋係計唔到變化㗎嘛。例如，如果我影低咗一架行駛緊嘅車，佢某一個瞬間嘅相，咁你係唔可能知道佢嗰一個瞬間嘅速度係幾多㗎嘛？咁但係如果你影低埋個車速表，你就知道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個車速表到底係點樣計算到嗰個瞬間嘅速度 instantaneous speed 嘅呢？因為我哋應該淨係識得計平均速度㗎啫嘛。要答呢個問題，我哋第一步可以唔使諗點樣計，而係諗點樣估算 instantaneous speed， 即係我哋可以諗一個好接近 instantaneous speed 嘅嘢。咁我哋係識計平均速度㗎嘛，咁就不如考慮一個非常短嘅時間段，let's say delta t，
佢入面嘅平均速度，咁就會好接近瞬間速度啦。例如我想估算 t 等於5嗰陣嘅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咁我哋就會得出呢一條式啦。如果喺幅圖度呈現就大概會係咁樣啦。咁我哋知點樣估算之後，第二步就要諗點樣可以令到個估算更加準確。答案就係我哋可以試下將 delta t 呢一個時間段整到越嚟越短，咁架車喺呢一段時間嘅平均速度就會越嚟越接近瞬間速度啦。換句話說，即係如果 delta t 係越接近零，或者我哋話趨向零，咁個 average rate of change 就會趨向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所以揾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並唔難，我哋只要揾到當 delta t 趨向零嘅時候 average rate of change 佢趨向嘅嗰個數值就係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根據以下呢個表，我哋就會發現，當 delta t 佢越接近零嘅時候，個 slope 或者我哋話個 average speed 或者 average rate of change 就會越接近4。所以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或者 instantaneous speed at time t 等於5就係4啦。如果將呢件事 visualize 喺個 graph 上面嘅話，我哋就會見到當 delta t 越趨向零嘅時候 slope of the line of the 2 points，which is 代表緊呢兩點之間嘅 average rate of change 係會越接近 slope of 1 point，即係 slope of tangent。所以我哋就會話 at t 等於5嘅時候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就會等於 slope of tangent 等於4。而呢一個 derivative 我哋有個符號去代表佢嘅，就係 ds over dt 啦。咁我哋應該點樣理解 ds over dt 呢一個符號呢？我哋可以咁樣諗：當 delta t 趨向零，或者我哋話當 delta t 無限咁接近零嘅時候 delta t 就淨係得一啲啲改變嘅 t， 咁所以我哋就將佢寫成 dt。而喺呢一段咁短嘅時間段入面 s 所對應嘅改變都只會係非常細，都只係一啲啲嘅啫，咁所以我哋就將佢寫成 ds 啊。或者簡單啲講啦，ds over dt 佢所代表嘅就係當 delta t 趨向零嗰陣 average rate of change 或者我哋叫 slope， 即係 delta s over delta t 佢所趨向嘅數值就係 ds over dt。delta t 越接近零，或者我哋話越趨向零，個 rate of change 或者個 slope 趨向嘅嗰個數值就等於4。喺數學上有個正式符號可以表達呢件事，佢就係叫做 limit 啦。所以 derivative 嘅正式寫法係需要引入 limit 嘅。以頭先個 case 作為例子啦，當我哋引入咗 limit 之後，條式就會變成咁樣。佢就係講緊當 t 等於5秒嘅時刻 delta t 趨向零嗰陣 rate of change 趨向嘅數值就係等於4。所以喺第5秒嘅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瞬間變化率就係等於4個 meter per second 啦。當我哋將成件事 generalize 咗嘅話，條式就會變成咁嘅樣啦。不過喺 DSE 嘅正式寫法入面，我哋係會用 h 去代替 delta t 個位，但係意思就完全一樣嘅，只係符號唔同咗啫，咁就會變成呢個樣啦。用呢個 formula 去計 derivative，我哋有個名俾佢嘅，就係 differentiation from first principles。咁喺呢度做個簡單總結啦，計 derivative 喺呢個 case 就係想知 distance s 相對於 time t 嘅瞬間變化率啦。咁我哋會用 ds over dt 去表示。而 ds over dt 就係講緊當 t 嘅改變無限趨向零嘅時候，呢一個 slope 會趨向嘅數值就係我哋要揾嘅 derivative。咁我哋應該點樣計 limit 呢？我哋可以睇一個簡單嘅例子。limit of 2x when x tends to 3。呢條式就係問緊當 x 越嚟越接近3嘅時候，2x 越嚟越接近嘅數係咩呢？根據呢個表，我哋會發現到當 x 越嚟越接近3嘅時候，2x 就會越嚟越接近6，咁所以啦，呢一個 limit 嘅答案就係等於6。咁我呢度要好強調一點啦，limit 唔係講緊 x 等於3嗰陣，2x 係等於6，而係講緊佢想揾當 x 越嚟越接近3嗰陣，2x 越嚟越接近嘅嗰個數係幾多？咁喺成個過程入面呢 x 永遠都唔會等於3，只會等於一個好近3嘅數，而 2x 亦都唔會等於6，只係講緊佢非常接近6。咁呢個6究竟點樣得出嚟嘅呢？我哋發現直接代 x 等於3入去，2乘3就等於6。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其實直接代個數入去就係揾 limit 嘅方法啦。所以代 x 等於3入去其實只係計 limit 嘅方法，而唔係真係講緊 x 係真係等於3。明白咗點樣計 limit 之後，我哋就可以翻嚟我哋啱啱嘅例子。咁我哋可以試下直接代0入去啦，但係我哋會發現佢會出現0 over 0 undefined 嘅情況。咁0當然冇得約啦，你唔會見到0 over 0等於1噶嘛。
咁而家呢個 undefined 嘅情況就導致我哋計唔到落去啦。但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用一啲嘅 tricks 去幫手計。記得我哋話過 limit h tends to 0，其實就係講緊 h 係一個好接近零嘅數，但係佢唔係零。咁所以我哋只要爆開佢，抽個 h 出嚟。由於佢唔係零嘅緣故，我哋就可以分子分母約走咗佢啦。咁約走咗佢之後，我哋先再代零，咁就避免到分母等於零 undefined 嘅情況啦。咁我哋亦都計到想要嘅答案啦。所以其實成個步驟就係爆開化簡再代入。咁由於計數就唔係呢一段片嘅重點啦，咁我都淨係會快過，純粹 show 翻唔同 steps 嘅步驟就算啦。去到呢度，我想指出一件事，就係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其實都仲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啫。你係一個瞬間或者一個點係冇可能有改變嘅。咁其實我哋到底應該點樣理解 derivative 呢？嗱，我先提供咗一個最準確嘅定義先啦。呢段英文就係講緊當兩個 point 越嚟越近嘅時候，佢哋個 slope 越嚟越接近嘅嗰一個數就係 derivative。咁我自己比較中意，亦都係一個更加 intuitive 啲嘅理解，就係當我哋想揾一個 point 附近嘅 rate of change，derivative 就係佢嘅 best approximation 啦。咁雖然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 或者我哋話 slope of a single point，我哋用 slope formula delta s over delta t 係會等於0 over 0 undefined 計唔到。但係我哋可以將呢件事喺圖上面 visualize 咗佢。咁其實我哋頭先都 show 過好多次㗎啦。呢條淨係掂到個 graph 一點嘅線，我哋會叫佢做切線 tangent。而呢一個 tangent 嘅 slope 就正正係我哋想揾嘅 derivative， 亦即係等於4。所以喺幾何層面上面揾 derivative 就即係揾 slope of tangent 嘅 formula 啦。另外我想指出嘅係，derivative 係可以 apply 到任何嘅 function 度。雖然我哋成堂係用速度嚟做例子，即係距離 s 相對於時間 t 嘅瞬間改變率，但係 derivative 唔只限於時間，佢只需要係任何一樣嘢相對於任何嘅另一樣嘢瞬間改變嘅比率就可以㗎啦。例如而家是但有一個 function y 等於 f(x)， 而呢一個 function 嘅 derivative 就會係 dy over dx 等於limit h tends to 0 f(x) 加 h 減 f(x) over h。咁 let's say f(x) 係等於 3x 二次加 4x 減1啦。咁我哋用 first principle 嚟計嘅話，我哋就會可以得到 dy over dx 就係等於 6x 加4。呢個就係呢一條曲線上面唔同點嘅 tangent 佢嘅 slope 嘅 formula 啦。咁例如呢，當 x 等於1嘅時候，喺呢一點上面佢嘅 tangent 嘅 slope 就等於10啦。咁當 x 等於4嘅時候 ，slope of tangent 等於28。當 x 等於7嘅時候 ，slope of tangent 就等於46。去到呢個位，我想提一點，就係我成堂一直用嘅 rate of change，其實同 DSE 嘅用法係有少少唔同嘅。成堂我用嘅 rate of change 嘅意思係一樣嘢相對於另一樣嘢嘅改變率。呢一個亦都係佢喺數學上嘅 general 意思，並不限於時間。但係喺 DSE M2 syllabus 上面呢， rate of change 係有一個特殊嘅定義嘅，就係佢一定係一樣嘢相對於時間 t 改變嘅比率。咁呢個表就 summarize 翻佢哋兩個分別啦。一個係任何 y 相對於任何 x 嘅改變比率，一個係任何 y 相對於時間 t 嘅改變比率。即係一個係 dy over dx，一個係 dy over dt。即係話同一個詞，但係 DSE 用緊嘅係更加窄嘅定義。DSE 講嘅 rate of change 其實係我哋所講嘅 general rate of change 下面嘅一個例子嘅啫。咁最後就 summarize 下今日學咗嘅嘢啦。咁首先 slope 其實就係計緊 rate of change 啦，即係一樣嘢相對於另一樣嘢變化嘅比率。咁由於我哋只能夠計到兩點之間嘅 average rate of change，但係我哋真正想揾嘅係某一點嘅 instantaneous rate of change，咁我哋就要揾 derivative 啦。derivative 嘅標準定義就係當兩個 point 越嚟越近嘅時候，佢哋嘅 slope 會越嚟越近嘅嗰一個數值。一個 intuitive 啲嘅理解方法就係，當我想揾一個 point 附近嘅 rate of change 嘅時候 ，derivative 就係個 best approximation。喺幾何層面上面理解嘅話 ，derivative 就係等於 slope of tangent at a point， 而佢嘅計法就係 dy over dx 等於 limit h tends to 0 f(x) 加 h 減 f(x) over h。而 limit 問緊嘅就係當個變數越嚟越接近某個數，個 expression 越嚟越接近嘅嗰個係咩數呢？而計 limit 嘅方法就先嘗試直接代入，但係如果我哋出現咗 undefined 嘅情況，即係例如分母等於0啦，咁我哋就要記得先爆開化簡再代數啦。